計劃緊一條路線去晒美英拼布之路嘅所有景點。到底呢間4點鐘已經開始排隊嘅日本餐廳值唔值得一試呢？仲有到最出名嘅哈密瓜工廠嗰度食最新鮮嘅水果雪糕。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呢，就要繼續睇埋呢條影片啦。由我帶你到北海道富良野，遊歷晒所有我精心推介嘅必去景點。歡迎大家收睇米大師嘅 channel。咁我而家後面呢，就係已經到咗富田農場啦，超級多人咯！我啱先喺嗰個出邊停車場嗰位呢，見到勁多架旅遊巴，超級多人。因為咧呢個場呢，係應該係最歷史悠久同埋最大嘅一個薰衣草場啦，所以呢，就見到超級多人。不過真係好靚，咁咧佢個花期咧就大概係6月至到9月啦，所以咧其實係7月尾8月嗰啲時間咧係已經係最旺盛，所以而家睇到係超級旺盛啦。9月尾嘅時候咧就已經完咗噶啦，成年嘅開放時間咧就係得呢幾個月咯，所以咧如果你夏天嚟北海道嘅話咧就要嚟睇呢個花期啦。嚟到富良野，梗係要去富田農場啦，因為佢係日本最歷史悠久同埋最大嘅農場。佢呢度有10幾個花田啦，種植咗幾百種花卉。講到最出名嘅呢，就係薰衣草啦。富田農場嘅主理人呢，早喺1958年開始啦，就喺富良野一帶跟薰衣草種植專家學嘢，開始種植大面積嘅薰衣草田。但係後嚟呢，因為香料合成嘅技術越嚟越成熟啦，香水呢就變得越嚟越平啦。種植薰衣草嘅人咧都開始慢慢減少，而當時咧富田農場咧就成為咗附近唯一一個薰衣草場啦。佢嘅好處咧就係你隨時可以行入嚟啦，係唔使收任何嘅入場票嘅，同埋咧大家咧就可以喺後面咧啲小商鋪嗰度咧就買到好多唔同嘅嘢食啊，花嘅製作品。如果想買手信嘅話咧，就要嚟花人之社啦，因為入邊有超多嘅薰衣草產品。而我最推介咧就係買佢哋嘅精油啦，因為係法國評鑑會得獎 No.1 嘅薰衣草精油啊。呢度種植咗5種唔同嘅薰衣草品種，喺買之前就帶大家上去體驗館嗰度聞一下佢哋嘅香味先啦。feel 到有啲氣噴出嚟。哇！呢個6月下旬開花嘅呢一個薰衣草係好似草咁嘅味，好 fresh， 係比較一個中性嘅味道咯，同我想象中嘅薰衣草味好似有啲唔同。佢話呢個咧係帶水果般嘅清香，呢個係7月下旬，即係依家啦。呢個我真係聞到明顯唔同嘅水果味咯，又我都係中意第一隻多啲。可惜呢度嘅花期咧就好似我嘅青春咁短暫啊！如果你都想捉住佢哋嘅青春嘅話咧，我個 friend 咧就教我上 Google Map 睇下人哋嘅 reviews， 每日咧都會有人 post 一啲原汁原味嘅相，咁你就知嗰一期嘅花開得茂唔茂盛啦。喺對面嗰度咧買完個雪糕，跟住發現咧後面咧仲有成大個薰衣草場咯，不過係一個斜坡嚟嘅，嗰邊就係平地啦，跟住呢邊係斜上去咯。跟住呢個雪糕咧係食落係勁大陣薰衣草味，好香，但係不過就係少少甜。呢邊呢啲薰衣草咧就好似密啲，同埋濃郁啲。哇，係咁滴咯，啲雪糕係咁滴啊！要舐自己隻手啊！導遊姐姐買咗呢個蜜瓜味嘅麵包，佢入邊係蜜瓜餡啊，試下先。哇！入邊超好食喎，佢嗰個蜜瓜餡咧係好濃郁嘅蜜瓜味喎，真係有啲 creamy， 有啲果凍咁嘅質感，同埋超級甜，好味好味。喺啱啱嗰個富田農場嗰度買嘅。如果你嫌啱先嗰度遊客太多嘅話，冇問題，我哋而家就轉場啦。轉個身咧，我哋去咗另一個薰衣草場。等等後面，因為咧啱先嗰個富田農場咧真係超級多人啦，同埋超級多遊客。咁如果你唔係跟團咁樣嘅話咧，就可以試下嚟呢一個薰衣草場，就係導遊姐姐介紹嘅。咁佢咧就話呢度咧就一定係少人啦，同埋佢係唔接受團體嘅即係旅遊巴嗰啲
團咧過嚟嘅。不過呢度就淨係得薰衣草，就冇其他花噶啦。哇！真係超級靚啊！哇！呢個薰衣草場超靚啊！哇！靚到癲咗呢度。導遊姐姐今次帶我嚟嘅呢個農場呢，就叫做薰衣草東部。其實佢都係富田農場嘅其中一個花田嚟嘅。咁由嗰度開始揸車過嚟嘅話呢，大概4公里左右啦。咁佢就係日本最大型嘅薰衣草花田，兩面都係啊，呢邊又有，跟住呢邊又有，仲要一個人都冇，真係極力推介大家嚟呢一個場。超級靚，俾500 yen 呢就可以搭呢一架車遊覽成個圈啦。佢全年呢淨係7月先會開放，咁我就好彩趕到架尾班車啊，可以喺7月尾呢過嚟欣賞到呢個咁壯觀嘅薰衣草場啊！啱啱導遊姐姐呢就喺富良花場嗰度呢就幫我買咗呢個粟米啦。呢個粟米呢，叫做牛奶粟米啊。佢話咧可以生食啦，同埋熟食都得嘅。咁佢話生食嘅時候咧，就會好似啲汁咧，好似牛奶咁樣咧，所以咧就叫做牛奶粟米啊。試下先。哇，好甜啊！真係。哇，我 feel 到佢喺面頭嗰度咧係搽咗少少鹽嘅，但係都蓋過唔到佢啲粟米嘅甜味。好甜，甜到唔似食緊粟米咯。佢真係咧白色嗰啲果肉都係喺個大自然食呢一個粟米。去美瑛嘅途中咧，就一定會經過雲霄飛車之路。佢又高又低咁，真係好似坐緊過山車啊！後面呢度就係 Apple 嘅 wallpaper 啦。呢度咧就係白金啦。咁佢呢度咧最出名就係呢個湖。咁佢呢個湖咧嘅水咧就係用個溫泉嘅水咧流落嚟呢度嘅。咁佢中間咧就有啲樹啦，咁嗰啲就叫做白花樹，形成咗呢個自然嘅景觀。咁一開頭都冇人識嘅，咁就係Apple 嘅 wallpaper 啦，喺呢度影嘅之外，之後咧就會多咗好多人知道呢度，咁就嚟咗呢度影相啦。環繞住咁樣一個圈咧，咁都係睇一樣嘅景色㗎啦，就係睇個中間個湖啦，同埋嗰啲白花樹啊。我後面咧就已經到咗呢個拼布之路嘅其中一個打卡點啦，就係後面呢棵樹叫做 Ken and Mary 嘅樹啦。咁佢出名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好耐之前啦，咁喺呢度咧就拍咗個 Skyline 車嘅廣告。嗰條片咧，嗰個男女主角咧就叫 Ken and Mary 啦。咁然之後就喺呢度命名咗呢棵樹嘅名啊，好靚啊！後面等等。哇！最靚係隔離嗰啲風景，襯托呢棵突然之間咁高嘅一棵樹。個廣告咧係1970幾年影嘅咧，咁而家棵樹都已經差唔多成50年㗎啦喎！哇，好屹立不倒啊，仲超級壯觀呢棵樹。哦，原來下面有寫啊，係咪即係1923年開始養育嘅一棵樹？哇，大啊！咁佢呢度咧就叫做拼布之路啦。咁點解叫拼布之路咧？就係因為佢一塊塊嘅田拼埋一齊咧。咁你喺上空可以望落嚟嘅話咧，佢就會好似一塊塊田拼埋一齊咁樣，叫拼布之路啦。我就嚟到咧拼布之路嘅第2個打卡點啦，就係後面呢一棵七星樹啊！我一開頭咧以為隔離嗰棵先係重點啦，跟住導遊話後面呢棵單丁呢棵先係重點咯。咁佢咧就係一個香煙嘅牌子嘅一個 logo， 即係正常導遊就話佢係喺嗰邊入嚟，佢都係頭一次咧喺呢個位入嚟咧，發現咧原來喺後面打卡仲靚過喺前面咯。咁大家可以參考下。佢好似一個心形咁樣嘅。導遊咧就話正常咧，即係喺呢邊就係正面啦，咁呢有個 parking 嘅，咁就喺呢度咧影去後面。我啱先咧就喺後面影翻上嚟咯，所以兩個風景都唔係好一樣。不過呢邊都有呢邊嘅壯觀嘅，因為佢下面咧係一個斜坡咁樣啦。咁如果你喺下面影翻上去嘅話咧，你就好似影緊一個剪影咁樣嘅感覺咯。呢個唔係一個普通嘅蜜瓜，佢叫做聖誕老人嘅鬍鬚啊！
嗱，你倒轉睇，唔知覺得似唔似呢？嚟到哈密瓜工廠，梗係要嚟食佢最新鮮嘅哈密瓜啦，再配上富良野嘅牛乳雪糕，諗起都流口水啊！真係成塊面咁大啊！我覺得嗌一個人食嘅話，嗌3/4嗰個夠。仲有呢一個Momo，食咗呢個水蜜桃先，因為水蜜桃好甜。超級 juicy，哇，好吃啊！哇，超級大啊！佢呢個好悶㗎，入邊仲有啲係已經切好咗嘅，喺呢度墊底，唔係真係嗌雪糕咯。哇！就變成香甜，這不是甘甜，是香甜。食飽仲可以喺呢度買翻個帶翻屋企啊！呢間嘢咧都幾出名嘅，叫做 Kuman Gula， 唔知有冇讀錯啊佢個名啊。咁佢係食烤牛肉檔嘅，依家先係4:50左右啦，但係入到去咧已經話要等位啊！本身都唔諗住咁早食飯嘅，但係咁早已經冇位喎，咁即係要喺度等啦。咁我就而家就入去等位。首先前菜咧就叫咗佢哋自家製嘅香腸，仲有呢一個芝士豆腐咧，佢個口感冰冰涼涼咁，都幾特別，又好似食緊芝士，又好似食緊豆腐咁啊！呢個火鍋咧就有齊鹿肉、鴨肉同埋雞肉，如果你中意食肉嘅話咧，就可以試下啦。最後壓軸嘅咧就係呢個烤生牛肉啊，真係期待已久啊！你唔好睇佢表面好似血淋淋咁樣啦，其實佢面頭係有輕輕咁樣烤過嘅，食落去咧係入口即溶啊！食完之後你就會明白點解要咁多人排隊啦。食完出嚟咧就啱啱好到咗7點鐘食飯時間，好彩我哋一早到咗啊，成功避開咗呢個人潮啦。富良野係一個比較鄉郊嘅地方，到夜晚好多店鋪都會關晒噶啦，唯獨是喺呢個地方森林精靈露台咧，到夜晚嘅時候，唔同嘅木屋咧就會亮起燈飾，裏面有好多唔同嘅手工藝品店可以行下，啱晒食飽飯散下步啊！發現咗呢個花，摸落去好似摸緊毛公仔咁啊，好得意啊，質地，好舒服啊！今集就帶咗大家去富良野1日遊啦！如果想睇埋我去北海道其他地方嘅話呢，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同埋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